方面啊，超級聯賽分組賽第二輪今日嘅辯題係預算案不應再有派錢措施，對賽雙方為正方補錄錄製輸
福利政策有易放难收的特质，因为当政府透过福利政策将资源重新分配，市民从中得益，就会将福利政策视为理所当然。除非政府陷入财政困难，否则市民就会期望已有的福利措施不断延续。例如港府于一年首次派钱后，要求政府派钱的声音此起彼落，正正是因为政府曾经派钱给予市民合理期望所导致。澳门亦都面临相同的情况，澳门在2008年为了对抗金融危机推出现金分享计划，分别向永久居民和非永久居民派发5000元和3000元。及后澳门特首崔世安在2011年的施政报告宣布减少派钱金额，随即引起市民强烈不满。如果政府宣布下半年再次派钱，令到市民获得的金额多于去年才平息民怨。澳门立法会议员欧锦森表示，政府一开始派钱，市民就会对派钱产生期望，时至今日澳门政府只好持续派钱，金额有增无减。今年永久居民和非永久居民分别获派10000和6000元。澳门例子充分体现福利政策易放难收的特质，源于给予市民合理期望。为了避免重蹈澳门覆辙，香港预算案不应再有派钱措施。综括以上两点，便是理应成立。最后想请问，有方支持预算案再有派钱措施，措施的目的是什么呢？多谢。主席、其副在座各位大家好，在我方陈述立场和原因之前，先解释一下辩题的前设。第一，在目的方面，财政预算案的设立目的是为了适当地分配资源，做到还富于民、惠民纾困。第二，在定义方面，派钱是指一切由政府向市民派发金钱的政策，无论是全民派钱、有特定对象的派钱、地有条件的派钱，都属于派钱政策。例如馬來西亞派發這個生活援助金，日本派發低收入家庭援助，都是派錢政策之一。但我們雙方不應該討論一些極端的派錢政策，例如香港曾經是無條件地派發6000元，是屬於一些沒有完善規劃的派錢政策，必然是弊多於利的，因此今天其實並無討論價值。我們雙方是應該就著派錢的本質作討論。第三，在派錢的在討論的範圍方面，由於辯題是沒有地域的限制，而財政預算案和派錢也不是只有香港獨有，在澳門、新加坡、日本等等地方也有財政預算案，也有實行過派錢措施，因此有方同學不應該將辯題的範圍只是局限於香港的例子。因此，在釐清了辯題討論的前設之後，辯題真正的討論重點就是在於以後所有的財政預算案是否都應該排除派發金錢的這種方式。故此，有方同學必須要論證的是派錢措施本質上面會為社會帶來什麼嚴重的影響，或者違反了什麼公帑運用的原則，以至於這個方式是永遠不應該再使用的。相反，只要我方能夠論證到派錢措施的本質是不會帶來弊處，甚至有它的作用的時候，派錢措施將來依然有被採用的空間，就已經足以推翻辯題。而我方今天反對辯題的原因有二：第一，派錢的本質是不會違反公帑運用的原則的。有方同學今天覺得派錢之所以帶來弊處，是因為它是全民派發，所以不能夠用得其所。但如果我們今天是有針對性地派，我們有針對對象地派，就不會有方同學所說的這個問題。再來有方同學第二個弊處就跟我們說，原來派錢我們今天就會市民就會有更多的期望的。但其實有方同學這個論點是很奇怪的，因為其實這個期望的本質並不關於是派錢這個措施，所有的福利政策也都會為市民帶來期望，那是不是我們所有的福利政策都不應該做呢？由此可見，有方同學今天所謂的弊處並不跟屬於派錢措施的本質，即是執行或者設計上面的漏洞。而根據不同國家普遍的公帑運用原則，政府撥款的時候是應該考慮社會各個持份者的需要，而派錢的金額和對象也都可以因應社會的環境和經濟環境而定。例如香港派發綜援的時候，就會設有資產和條件的限制，以確保公帑是能夠幫助到有需要的人，符合公帑運用原則的。因此，由於派錢措施和公帑運用原則是沒有任何衝突，將它納入去財政預算案裡面也都不會有原則上面的矛盾。第二，就是停止派錢引起民憤。世界上有不少的國家一直都以派錢方式來幫助低收入市民，例如馬來西亞自2012年開始就會派發生活援助金，並且不斷修改它派發的金額
條件，以達至最大嘅效益。當市民已經習以為常啦，習慣派錢咧係財政預算案入邊必不可少嘅一部分嘅時候，貿然永遠取消一直以嚟行之有效嘅派錢政策，同時有冇更加好嘅替代方案，只會引起民怨，破壞政府威信。總括而言，派錢措施的本質是並無弊害，亦都不違反公帑運用原則的。同時，我們取消了這個方法之後，亦都很難有更加好的取替方法，只會引起民眾的反對。最後請問有心同學，以香港為例，如果我們不以派發綜援金的方式來幫助這些低收入的基層人士，有心同學又有什麼反建議是更加有效和更加直接的呢？多謝各位。反方以前認為3分49秒無超時無需扣分。是公辯環節，共辯一方可自由挑選對方一位辯員回答問題，並打斷對手發言追問。答方不得反問，亦不得打斷公辯一方發言。如有違規，公辯一方可即時指出，並判認同，亦可即時扣分。每次一分，如公辯一方如常發言，仍判可自行決定是否扣分。請問雙方有冇問題？冇嘅話，請正方而家派出一位辯員作公辯。請你自由選擇反方一位辯員接受質問。好，正方公辯時間開始，你有2分鐘嘅時間。今日幫我6000蚊，係咪都算係派錢一種咧？都係派錢一種，但我哋見到，因為呢一個係喺政府喺香港政府第一次派錢嘅時候，冇錯，第一次派錢點解佢唔值得討論咧？因為佢係無條件咁派錢，係無條件咁派錢，點解等於極端咧？因為佢呢一個係一個冇規劃嘅派錢，所以呢個唔納入我哋討論。點解冇規劃先有方？呢個都算係派錢嘅時候，點解我哋唔可以討論埋佢啊？有方係咪覺得你自己根本無法律證呢樣嘢，所以你唔夠膽討論？我覺得有方同學你唔好冷靜啲先。其實我哋見到6000蚊呢一個例子咧，其實係因為佢哋咧係無條件咁派錢噶嘛，所以佢哋冇規劃嘅時候，佢哋係突然之間因為要安撫民所以先派錢噶嘛，所以我哋唔將呢個當作討論。但今日6000蚊都係算係派錢一種，有方同學根本唔夠膽論證啦。好啦，我哋轉向另外一個問題啦。咁今日有方同學係咪覺得所有生活津貼都算係派錢？等陣先，其實有方同學今日係你要論證所有派錢措施，包括綜援、生活津都唔可以喺呢一個。點解有方同學會覺得綜援算係派錢先？點解綜援唔係派錢？綜援係咪派緊錢？有學係咪覺得市民攞到一啲現金援助就等同於派錢？係啊。點解有學會嚟？點解有學呢個定義嚟自邊一度咧？有學同學，我想問下派綜援嗰啲派緊嘅嘢係乜嘢嚟㗎？可能我唔冇錯，有學佢哋得到嘅係錢啊，但係點解有學會等同於呢個就等於係派錢嘅政策先？哇！有學你冇搞清個辯題，今日唔係政策，今日措施喎。咁因為有話啦，如果你要我方論證，我方論證綜援呢啲福利政策全部都應該取消，有話你覺唔覺得你準則太高咧？我唔覺得準則太高，因為呢個包括有話，原來我哋見到福利呢啲嘢係恆常政策，政府一路都有福利呢啲針對性嘅福利嘅時候，今日我哋唔應該討論呢啲嘢。點解唔應該討論？我方唔明白，我方同你可以稍後再作論證。今日有分啦，我哋見到綜援一路都有，點解你需要我方去論證取消綜援呢一個咁嚴重嘅指控咧？澳門喺派錢一路都有，我哋點解你又要論證？澳門係全民派錢咯，咪正正就係、是。所以我方咪要，所以今日討論重點應該係在於全民嘅派錢，而唔係有方同學你咁。有方同學唔好再加字眼俾派錢措施呢個字。啱啱反方嘅一副佢有自用反問，請評判自行決定是否。跟住輪到反方公辯，反方正自由派出一位辯員，請你選擇正方嘅一位辯員。我選擇正方嘅一位。好，反方公辯開始，你有2分鐘嘅時間。有方同學，我想問下你哋嘅定義下面咧，係咪所有係咪派錢嘅方案就淨係得要有針對性啦，同埋一定係冇針對性，同埋所有都係派相同金額啊？係。點解派綜援唔叫派錢啊？因為派綜援佢係針對咗一個階層，佢唔係全民派同一個金額。好，咁綜援，我想問下綜援，你知唔知綜援我哋派俾基層市民嗰啲，我哋派咩㗎？錢。係，咁都係派錢，點解唔寫一個派錢嘅措施？因為係政府嘅發言人。行政長官林鄭月娥佢自己講呢一個派錢措施，佢要全民要劃一嘅金額先至可以叫做係派錢措施，所以有分同學。有分同學，你唔好即係同我講林鄭月娥嘅言論。我想問下嘅你定呢個定義背後嘅原因係乜嘢？
話俾有方同學知道，今日嘅派錢措施就係呢一啲全民派錢，就係呢啲劃一金額嘅呢啲措施，根本就違反公帑運用原則，所以預算案唔應該有呢啲全民嘅派錢措施啊！點解派錢就等於一定要劃一金額，同埋等於一定要全民咧？政府發言係咪？因為政府發言佢知道。即係有方同學今日係單以一個政府發言人嘅言論就嚟定呢個定義，而係背後冇任何嘅原因嘅。有原因嘅，因為我方今日要話俾你哋知，派錢措施佢講嘅就係劃一金額，然之後佢又係全民派，完全對於社會冇用，合乎唔到呢個成本嘅效益，所以預算案唔應該再有派錢措施，而派預算案應該係有啲針對唔同階層。唔緊要唔緊要，有方同學，我哋喺呢一方面喺定義上面有分歧，有方一會再行處理啦。我想問有方同學，你話咧呢個派錢會俾咗啲人合理嘅期望，咁係咪所有嘅福利政策都會俾呢個市民嘅一個期望？係啊，但係如果係正確咁樣正確嘅福利政策嘅話，給予市民期望係冇問題。但係問題有方同學，你今日嘅論點係在於你覺得有期望就係唔好，咁點解其他福利政策都係會令市民有期望？點解其他福利政策應該行咧？我方係冇講過有合理期望係唔好，淨係講過市民對呢一個解決辯環節結束，輪到正方一副辯，有三分鐘嘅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主席、評判在座各位，聽到呢度其實唔難發現，今日有科同學指定義出處到底喺邊度，完全有科同學唔敢回應。因為今日有科同學知道，今日我科嘅講嘅六千蚊過去嘅派錢措施，其實係屬於今日討論範圍。科同學今日完全唔敢論證，喺今日有科同學都知道，過去嘅六千蚊嘅派錢措施根本不能針對對象去派發支援，去令到今日嘅公帑運用用得其所。周同學一副出嚟好好咁回應翻我科嘅問題，到底今日六千蚊算唔算派錢措施？今日有科同學派錢嘅定義又嚟自邊度，出處邊度咧？請科學出嚟好好回應翻清楚啦！今日有科學嘅定義其實十分之模糊不清啊！同我方講話今日咧，今日有現金補貼就叫做派錢啦。但係咁有科學問翻，有科學過去星期三嘅財政預算案政策裡面有話幫清貧市民嘅2500蚊嘅現金嘅派錢呢啲措施，算唔算派錢措施咧？我哋今日見到呢啲係有針對嘅個別對象，係一個針對性嘅福利政策嘅時候，呢啲又算唔算派錢措施咧？周同學好好回應翻清楚啦。其實今日聽到呢度，有科學咧只係想一個目的，就係要幫助到市民。你今日講全場咧，同我方講嘅係啲咩啊？係福利嘅政策。今日同方講話，今日綜援呢啲都叫派錢㗎。但今日我方主辯、公辯都同科學同學講過，今日嘅綜援係針對住唔同嘅低收入家庭，佢哋根據佢哋嘅經濟能力，從而去調適佢哋嘅適當嘅金額去支援翻佢哋日常嘅開支時候，點解呢啲都算係派錢嘅措施咧？周同學好好回應翻清楚啦。第二，今日有科學同學認為今日市民期望咧不在於派錢啦，而係今日政府過去嘅積福利政策。我方其實已經同有方講過，用澳門呢個例子同科學同學論證過，其實今日澳門就係第一次嘅派錢呢個嘅止痛餅，而家延伸到啲咩？就係越派越多，越止越痛嘅時候，科學如何去論證今日派錢嘅措施來源並非係派錢咧？今日有科學同學完全不能夠論證嘅時候，周同學好好回應翻清楚啦。其實今日政府過去嘅政策都係有針對性咁去幫助唔同嘅市民，去分不同階層嘅人士，就例如幫助低收入家庭有科學所講嘅綜援計劃，又或者係幫助啲嘅退休人士、長者有呢啲三果金、長生津、高津高齡津貼嘅等嘅計劃，係有針對性咁去幫助不同階層嘅人士，呢通通都不屬於呢個派錢措施，而香港一直以嚟行上做緊嘅福利政策時候，有科學絕對不能將福利政策同派錢措施兩者混為一談。今日我方所講定義出處來自於林鄭月娥，所講嘅派錢措施係只有劃一嘅金額，派發俾全港嘅市民，係冇固定嘅、冇特定嘅用途嘅時候，呢個完全就係違反咗公帑運用，不能令公帑用得其所，不能針對住某個問題去解決嘅時候，呢啲又算唔算係違反咗公帑運用原則咧？根本就完全論證唔到今日到底派錢呢樣福利。呢啲嘅綜援嘅福利政策喺啲違反公帑運用時候，今日辯題理應成立，即係不在位。正方辯為正方一判為2分59秒，冇超時，無需扣分。跟住係反方一判，有3分鐘嘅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在座各位大家好，
點解過往有所不足就代表以後都唔應該喺財政預算案推行呢？有分行冇解釋過。點解派錢措施就等於全民派錢呢？有分行亦都冇根據㗎。我哋見到今日嘅辯題唔係預算案不應再有全民派錢措施，而係淨係派錢措施。有分行淨係用林鄭月娥嘅例子同我哋解釋係唔夠㗎。林鄭月娥喺幾前同我哋講過話，係淨係得全民派錢措施只先係代派錢措施咧。有分行亦都冇論證過。再嚟，有分行點解淨係得派錢？點解劃一金額先算係派錢呢？有分行亦都冇論證過㗎。好，有分行啱啱喺一副同埋轉變嘅時候都要求我幫你舉出論證，點解我哋會覺得綜援啊或者係三個金呢都算係派錢一種？好，而家就由我幫你舉出一個，由根據行政司司長張建中嘅表示，喺關愛基金下下嘅所有津貼，包括綜援、生果金都算係派錢一種體現。有分行我唔明白啦，你啱啱林鄭月娥嗰個派錢嘅例子咧，你就係同我哋講話咧，全民派錢係其中一種派錢嘅方法，但係有分行冇論證過嘅係點解綜援或者生果金都唔代派錢一種？好，我哋再嚟睇下有分行今日嘅論點啦。佢第一個論點咧就同我哋講話咧係冇針對性咁樣派噶。其實有分行都明白到咧，今日咧財政預算案咧要去點樣去實施呢個財政預算案咧，就要留意佢哋嘅公帑運用原則噶。亦都知道咧公帑運用原則係用得其所，但有分行要論證係點解我哋唔派錢就代表可以用得其所咧？我哋見到而家喺公營房屋啦，或者有分行所提出嘅醫療啊、教育基金上面，我哋政府已撥咗大量嘅金額上面去進行資助嘅時候，究竟乜嘢先為之足夠咧？有分行亦都係冇論證過得。好，我哋再睇有分行第二個論點啦。佢哋就同我哋講話咧，因為咧會係唔合乎因為要合乎市民嘅期望啦，所以咧就會令到啲市民越止越痛噶。咁樣同我哋舉出咗咧澳門嘅例子同我哋論證話因為佢哋越派越多咧，所以就會令到呢個餅越嚟越大。但係我哋留意嘅係澳門嘅例子同埋香港例子係唔一樣噶。澳門嘅例子係針對因為當時人口太多，而因為佢哋博彩税收嘅税收係好多嘅時候，先會令到佢哋可以有更多盈餘去派錢去俾啲市民噶。所以呢兩樣嘢係唔可以帶嚟同一個比較嘅問題嘅。再嚟就係見到其實有分行今日喺質詢嘅時候都承認咗啦，所有福利政策咧都係會帶嚟期望噶。咁咪所以即係代表所有福利政策我哋都唔應該再繼續實行咧。再講其實先啦，我哋再重新提多次呢啲辯題啦。喺一份長達200多頁嘅財政預算案入邊，會有唔同嘅措施去分配資源，各有獨特嘅支柱。但我都唔明白嘅係，點解一個符合公共運用原則嘅方案，唔單止冇帶嚟弊處，仲可以有針對性咁樣將資源投放喺有需要人身上？點解有分行仲要咁絕對咁樣喺往後嘅財政預算案入邊要排除呢一個方案咧？其實我都明白，有啲政策做到越真實越好，但問題係喺呢個人力資源有限嘅社會入邊，我哋為每一個市民去度身訂造一個屬於佢哋嘅福利政策，又係咪可行嘅咧？例如一個長者淨係想買一塊豆腐，有分行今日係咪又要限制佢哋淨係用一筆錢去買呢一個豆腐咧？我都見到有分行看似好有規劃，為未來着想，但實質只會更加反覆、更加擾民。因此今日辯題絕不成立。多謝各位。晚裝十一副辯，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跟住係正方第二副辯，你有3分鐘嘅時間。准备好，展开第二个事宜。所以在座各位，相信听到嚟呢一度可能大家都有啲混乱，点解今日双方嘅立场都咁奇怪？点解双方嘅立场都咁相似嘅？大家都系话需要针对性咁俾一啲市民一啲援助，点解今日会咁相似？咪正正就系因为今日有科学尝试同我哋混淆视听咯。今日科学定义系啲乜嘢？同我哋讲，哇，针对性派钱，针对住某一个阶层派钱，咁都系派钱嘅，综援、生果金都系派钱嚟噶。但系科学嘅原因，点解会认为呢啲系派钱？因为呢啲市民攞到嘅系啲现兜兜嘅现金，攞得系啲现金就等于系派钱啦，完完全全系一个玩字眼嘅行为。而今日有科学同我哋论证呢样嘢咧，只不过同我哋举出一个政务司司长同我哋讲话，原来呢啲就等于派钱。但系今日我哋睇翻清楚，系派钱措施，而唔系派钱嘅效果啊嘛。冇错，无可否认嘅呢啲生果金啊、综援啊，的确可以俾市民一啲现兜兜嘅金钱。但系睇翻清楚，原来假如呢一啲都算系派钱嘅话，今日有科学要和方论证嘅论证责任其实完全唔合理喎。今日有科学要我哋论证啲咩啊？要我哋论证香港实行咗咁耐、咁多年以嚟嘅福利政策，全部通通取消，通通以后不能够再出现，就等于我方成功证立咗辩题啊！呢一个系完全准则过高，亦都完全不合理嘅论证手段。而今日有科学只不过系嫌我方讲话，就算行政长官林郑月娥讲都唔够多，都唔啱嘅。
你都冇理據嘅，咁唔緊要，我方再同你舉多啲咯。原來我哋見到立法會前主席曾鈺成都同我哋講派錢又令到人人受惠，而且全民派錢嘅時候，點解有方可以單單用一個玩字眼嘅方式就同我哋講派錢就等同於縱緩三個金咧？我方實在唔明白，請方舉出翻呢啲真正嘅權威嚟同我哋論證翻清楚啦。遇到第二點嘅就係今日方非常之奇怪嘅，就同我哋講啦，澳門同我哋唔一樣喎，咁佢哋嘅情況同我哋唔同，你唔可以攞澳門嚟同我哋做一個論證喎。但睇翻清楚，有方話我哋唔同嘅原因係啲乜嘢咧？因為澳門嗰時係因為税收多，所以先派錢。咁有方根本唔理解澳門呢個例子啦。澳門當時點解派錢啊？係因為2008年金融風暴嘅時候，佢哋先要派錢啊嘛。咁但係之後一派就不可收拾，到到而家由一開始嘅5000派到今年嘅10000，今日不如同我解釋一下啦，點解澳門會不斷俾人哋要求派錢嘅時候，香港可以無啦啦就可以獨善其身咧？請不如解釋清楚，我方就完全唔明白啦。去到第三個問題啦，今日方其實一直論證緊嘅只不過係好簡單嘅，就話以後咧我哋都有可能需要派錢喎，只不過係論證一個咁簡單邏輯就同我哋講啦，咁所以咧今日辯題就應該成立啦，我以後都可能會有呢個選項喎，冇錯，今日我方咪正正同你講，以後都不可能會出現呢個選項咯，正正就係因為我哋現時嘅福利政策已經可以覆蓋到嘅時候，點解我哋唔可以用翻現有嘅福利政策去做翻我哋想做嘅嘢先？有方台都係想幫市民啫，咁假如我哋現時嘅福利網都已經可以覆蓋曬全部市民嘅時候，我方實在唔明白點解派錢可以作為一個選項出現啦，即係話同我哋論證翻清楚呢點，否則話今日辯題絕對應該成立，多謝各位。所用嘅時間為2分59秒，冇超時，無需扣分。跟住係反方第二副辯，有3分鐘嘅時間。準備好請聽計時示意。其實嚟到呢步都唔難提現，一直喺度混淆視聽嗰度都係邊個咧？係有方同學。嚟到呢個階段，又反而執著喺定義嗰度，但係同時又想問翻有方同學一句啦，今日辯題有冇講到係香港財政預算案咧？冇，所以有方同學唔可以單單因為一個澳門嘅例子而令到全球嘅財政預算案都唔應該有派錢呢個行為。又想問翻有方同學啦，有方同學有乜嘢根據去指綜援啊、三個根本等唔算係派錢咧？有方係打算話政府發出福利呢個動作唔係派，定因為係話市民收到嘅福利唔算係錢，所以發出津貼咧行為先至唔算係派錢咧？所以請有方同學唔好再混淆視聽啦。有方講唔過去，係咪因為知道綜援啊、三個金呢啲派錢係唔可以停，所以有方頭先咁執著話派錢係一定係全民派錢咧？有方今日一味就喺度指責話派錢冇用、冇規劃，派完之後俾全部人都冇用。但係有方有冇諗過，其實一個政策往往都係中性，好壞之分係在於點樣執行。有方唔可以因為以往一個唔好嘅6000元例子，斷定以後都唔應該派錢。有方會唔會因為一次考試成績唔如意，而以後都唔温書、唔學習、唔考試呢？所以我方再次重申，其實我哋都反對胡亂派錢，胡亂派出6000元冇計劃咁樣派錢。我方之前嘅永遠都係有規劃地派錢俾有需要嘅人士。回歸翻係剛剛嘅例子啦，其實唔單止係香港係有財政預算案嘅，喺全球唔同地方，包括馬來西亞、日本啊等等地方都有財政預算案嘅，就好似馬來西亞咁樣，一直以嚟都有派錢措施，叫做一馬援助金。呢個措施喺以往幾乎係人人都派，但係救濟嘅量就極弱，多年嚟都被大眾批評為係政府賄賂選民嘅工具。但係係咪因為一個失敗政策、失敗嘅例子，政府就應該全然放棄一個派錢嘅惠民政策呢？所以馬來西亞政府並冇咁做，佢哋就不斷去修改派發金額同條件，去改善效益。就例如喺2018年，馬來西亞政府就改發生活援助金，即係類似香港嘅綜援，並且逐漸減少援助富人嘅金額。去到今年2019年，更加停止派俾單身人士，淨係派俾低收入人士。由呢個例子可見，其實政府嘅措施從來都冇好壞之分。如果有方同學唔滿意嘅話，我哋大可以靠不斷嘅修改去改善個成效。有方同學今日要做嘅並唔係怪罪派錢嘅本質，而係嘗試去思考點樣可以令到派錢呢個方法做得更好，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點樣可以做到更加恰當，先至可以調整到一個成效。有方同學今日絕對係唔可以斬腳趾避沙蟲嘅。回歸翻去香港啦，在座各位有冇諗過，如果政府今日突然間話唔派綜援啦，任何津貼福利都唔要，
咁樣又係咪合理呢？如果有方同學覺得廢除咗所有派錢措施嘅話，咁香港嘅低收入人士又點樣可以得到幫助呢？定係有方覺得以後都唔應該派錢呢？所以請有方喺自由辯論回答以上問題，否則我方辯談失問題。好嘅話，自由辯論環節而家開始，請正方派出一位辯員首先發言。有方同學今日就唔肯跳入呢個香港嘅政策嚟睇，係咪有方同學都知道今日香港嘅呢一個福利政策已經足夠而唔使派錢呢？有方，今日係我方唔肯跳入香港嘅呢個預算案嚟睇，只不過我方喺見到今日嘅問題並冇講到指明係香港，所以我方今日先會喺拉大整個環境上，喺整個區域上面去同有方落討論。可能有方同學可以答咗你嘅問題啦。剛才我喺前場上面睇到話，你方同意綜援同埋生果金都係派錢，只不過係目的上面係。咁我想問你啦，有目的嘅曬唔曬？咁我都冇承認過今日綜援同埋生果金等都屬於派錢措施，差唔多唔好抹黑我方。咁我冇承認過，我想問下有冇同學綜援派嘅係咩啊？綜援派嘅係現金咯，但呢啲係咩？係香港一直以嚟做一個恆常嘅福利政策，並唔係派錢嘅措施。所以今日有同學你覺得現金係唔等於錢㗎？有方同學，我都知道現金咪等於錢啦，咁不如反問翻有方同學，點解你今日唔肯同我哋討論6000蚊先？同學，你留神啲，慢慢嚟。你今日講完成咗啦，現金本身就係錢，即係本質上雙方係冇分歧嘅。再問有方同學一句，有目的嘅曬係咪曬？再問翻，咁我方就問翻有方同學，你今日去界定變態係咪單純地因為派同埋錢呢兩個字呢？第三次追問有方同學，有目的嘅曬係咪曬？點解有方同學執著於呢個問題先？你不如答咗我哋嘅定義係點解出嚟嘅先咯。好，其實有方同學都講唔過去啦。我哋今日有目的嘅曬人係曬人，就算我哋冇目的曬主人都係曬人。同樣地，無論我哋今日嘅派錢，我哋為咗扶貧，我哋呢個派錢嘅動作，就係全民派錢，跟住派錢呢個動作係唔會改變嘅。有方同學，有方同學，你嘅定義係咪基於派同埋錢兩隻字？我唔明白有方同學嘅問題，可唔可以再講多次？有方同學，你需要答我係定唔係？你今日界定變態派錢呢個字眼係咪因為動詞派同埋錢名詞？係啊，點解有方會咁樣界定呢個變態，而唔係睇翻我哋政府真正點樣界定？點解咁樣界定？有方同學有高官嘅言，有立正議員嘅言論，我哋有張建忠嘅言論，所以我哋再討論政府嘅言論係冇高官嘅言論係冇意義㗎啦。我哋今日應該討論嘅係派錢佢本質上面佢究竟係乜嘢，而有方同學從來冇俾咗任何解釋。因為我哋睇到咪就係派錢係一個全民統一劃一金額嘅政策，所以我哋就唔應該派錢咯。但係今日有方完全嘗試同我哋混淆視聽，就話睇咗玩咗字眼啦，就話呢個就綜援生果金都等於派錢，係定派？有方同學今日財政，我哋今日辯題財算預算案不應再有派錢措施，而唔係預算案不應再有全民派錢措施，係咪啊？咁我哋見到咪就係派錢呢兩個字已經直接同全民劃一金額劃上等號咯。你有方會突然之間同全民劃一金額劃上等號嘅，我方唔明白。咁不如咁話，你解釋下點解你會等於綜援同生果金先啦？原來係咪就係等於玩字眼，就等於咗你論證完你呢個派錢嘅定義咧？唔係我方玩字眼，係有方同學玩字眼。今日辯題根本就冇全文啦，你唔知道有方同學全文係由邊度嚟？因為我方冇玩字眼，我方提出嘅權威，雙方有方同學咁樣隨口就噏話派錢，聽佢字眼佢係派錢，咁就係派錢啦。好啊，有方同學問我哋，咁我哋又問翻有方同學啦。辯題入邊有冇講過係邊個地方嘅財政預算案？你哋咁樣定義係因為其他例子而覺得香港財政預算案都唔應該派錢，公唔公平？有方同學有冇諗過點解呢條辯題會出現喺我哋今日場上面咧？咪正正就係因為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出現咗一個好似係派錢嘅關愛共享計劃，實際上佢唔係派錢，所以我哋今日先需要喺度討論呢個辯題啊嘛。好唔緊要啦，有方同學無端端喺個辯題入邊加咗全民派錢兩個字都唔緊要咯。我再嚟問有方同學，有方同學話呢個派錢係會俾市民一個期望㗎，咁唔係所有嘅福利政策都會為市民帶嚟期望咩？係咪所有福利政策都唔應該做？不如有方同學唔好不停問我方問題，不停要我方論證。不如請有方同學回應翻我方所有嘅問題先啦，唔好再要求我方去答你哋嘅問題，你答咗我哋先啦。有方同學咁樣提出你嘅問題先，我哋聽唔到你問題。我哋問咗你問題啦，你又唔答嘅時候，咁我哋應該點做？有方同學啱啱喺定義講唔過去啦，就上次同你嗰個期望問題，點解我方今日會話全民？咁點解今日我方會話派錢係一錯再錯？正正就係因為佢本質上已經不符合公帑運用原則咯。本質上點樣不符合公帑運用原則啊？因為派錢係一個冇針對性嘅行為咯，呢個咪我方我哋今日雙方最大嘅分歧點咯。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已經講唔過去㗎啦，啱啱殺人嘅例子，我哋已經論證咗，基本上冇目的同埋有目的嘅殺人都有目的嘅殺人都係殺人一種嘅時候，點解有方同學仲要糾結喺定義上咧？點解殺人等於派錢啊？
殺人唔係等於派錢，而係有目的嘅殺人同埋冇目的嘅殺人都係殺人一種嘅時候，咁點解冇目的嘅派錢同埋有目的派錢點解會唔一樣啊？有方行係咪用界定殺人嘅方法嚟界定派錢呢？唔係，我方只係舉出我哋用殺人嘅方法嚟講，我哋發現到嘅係，只要行為同佢目的係唔掛鈎，佢無論我哋今日扶貧定係我今日全民派錢，佢都係一個派錢嘅措施。再有方行，你都係冇回應過，其實所有嘅福利都會被市民期望，咁係咪所有福利政策都唔應該行？有方行從來冇回應過。其實我方回應咗嘅，點解派錢唔應該係因為佢本身上就錯啊嘛？而再翻就係今日有方同學喺定義上講唔過去，就嘗試同我哋轉移。今日我方都回應咗，就不如有方同我哋回應下點解你會咁樣界定呢個定義，同埋你嘅定義出錯喺邊度？點解佢符合邊樣邊頭？有方同學，你要求我方論證咁多嘢係咪合理？咁我唔明派錢本質錯咗喺邊喎？有方同學從來都冇講過喎。咪正正就係派錢冇針對性咯？呢個咪我方今日雙方喺定義上面最大分歧咯。有方同學冇針對性，即係其中嘅派錢嘅一種啫。咁有針對性嘅派錢係咪就會符合？係咪就會係？係入係冇弊處啊！我方從來都唔承認有針對性派錢呢樣嘢。哦，即係你覺得係有針對性派錢都係等於派錢嘅一種。今日我方冇話，今日有針對性嘅派錢就叫派錢喎。今日我方講嘅係有針對性嘅派錢，呢啲係福利政策，係政府一直以嚟做緊嘅恆常福利政策。今日方嘅做得好高㗎，要我方論證今日香港所有福利政策都應該取消係唔係？我方從來唔係講緊所有福利政策都唔應該取消，而係一啲直接派錢俾市民嘅福利政策，係你方要論證點解呢啲福利政策係以後點解呢啲直接派錢俾市民嘅行為係唔可以再做啊？有方定義又開始亂啦，今日可能。今日可能同方講話，今日咧冇針今日有針對性地派錢，要統一派錢佢哋，唔需要經過啲入息審查。不過睇翻綜援呢啲係有針對性，亦都係要經過入息審查，要衡量嗰個人有冇經濟能力，佢哋經濟能力喺邊度，去從而作出適當嘅金額嘅援助嘅時候，可能完全不能夠論證咯。正反雙方嘅發言時間亦都已經用不自由辯論環節結束。而家係結辯環節，雙方結辯有一分鐘時間預備。有四分鐘嘅時間。
理應係制定財政預算案入面所需要顧慮嘅一部分。啊，再各位不妨我哋諗一下，假如係一個每年都有接受政府派錢活在小市民，政府派嗰筆錢已經同你嘅日常生活開支息息相關，你家庭收入綜援去資助，你交通津貼由政府去俾，你嘅一啲學費都係由政府去出。假如今日政府話俾你聽唔再派錢啦，唔通你真係完全唔會唔適應咩？唔通你會有所不滿？唔通你反而會欣然好樂於咁去接受呢一個事實咧？今日方唔咧，佢嘅眼光咧好狹窄㗎，佢就係一心從政府嘅角度去出發，睇成本啦，睇過往成效，睇將來嘅需要。但方有冇考慮嗰班星斗市民佢哋嘅諗法咧？市民嘅心聲其實好簡單，佢就係會諗，因為今年突然間冇咗筆錢，佢對佢嘅生活有啲乜嘢影響？其實我方都明白㗎，財政預算案咧入邊係部分資金會係作為政府嘅規劃嘅用途，但預算案絕對係需要有市民嘅一部分，而政府運用佢龐大嘅財力去救濟市民，亦應該係必不可缺嘅事情。啊，說到底，財政預算案佢出現就係為咗要適當咁分配政府嘅資金，利民紓困，還富於民。無論喺過去、依家同埋將來，都要繼續考慮市民佢嘅聲音同埋佢嘅需求嘅期望，去達至民心所向。而派錢措施亦係其中必不可少嘅一環，冇理由永遠取消。因此，今日嘅辯題絕對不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結辯用嘅時間為3分56秒。而家有請正方結辯，總結有4分鐘嘅時間。準備好正向計時示意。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其實今日呢場比賽好亂啦。再因為原因就係在於我哋雙方最大嘅分歧就係在於一開始嘅定義同埋背景啊。由於有方同學今日啦，俾自己嘅論證責任好細啊，佢就覺得啦，只要全世界有一個國家喺預算案入邊有可能會出現派錢一個措施咧，所以辯題就唔成立啦。其實，但係今日有方同學啦，完全唔敢跳入我哋香港呢個情況嚟講啦，係因為佢知道話香港喺香港派錢咧，係完全會令到佢哋無法成功咁樣論證今日辯題噶。係因為點解？因為而家香港嘅情況咧，係唔適合用派錢呢個咁冇針對性嘅措施噶。咁其實今日我哋議會已經講到啦，其實點解我哋今日嘅定義會成？今日我哋嘅定義成立係因為啦，我哋今日嘅行政長官啊，曾經講過話，其實我哋嘅定義，其實今日嘅派錢措施咧，係唔係淨係講唔係唔屬唔派？今日嘅派錢咧，嗰啲冇針對性嘅咧，嗰啲咧係唔係屬於派錢啦？而我哋議庫都有講過啊，其實啦，我哋今日啦，今年我哋香港嘅派錢嘅背景係咩啊？係因為我哋第一次同埋我哋第一次派錢就派6000蚊啦，而第二次咧又有傳媒稱啦，嗰啲派4000蚊咧都係派錢啊。咁但係點解咧？但係嗰個派4000蚊咧就毫無針對性。但今日有方同學就聽信咗呢一啲嘅傳媒所講嘅殘言啦，就出現咗一個指鹿為馬嘅事啦，就話啦，有方同學今日咧就話啦，嗱，今日政府咧就養一隻鹿同你同我方講話咧，就同今日政府養一隻鹿啦，就話其實咧呢隻鹿嚟嘅，佢係派錢嚟噶，但今日有方同學咧就因為聽信咗啲傳媒嘅流言蜚語話佢咧並唔係鹿而係馬啦，咁就認定咗佢係馬啦。咁其實啦，今日有方同學根本都冇聽清楚我方嘅解釋啦，將呢個我方嘅定義視若無睹，將我方嘅定義視若無睹啦，淨係針對於佢哋嘅背景話係外國啦，同埋話係外國嘅先係屬於派錢，但其實佢哋根本冇提出到權威去論證啦，亦都冇提出到有咩外國國家係承認咗嗰啲係派錢啦。咁其實啦，今日有方同學仲要求我哋論證啦。呢啲全部嘅現金補貼都係派錢，其實係好荒謬嘅喎。今日因為如果全部都唔係派錢嘅話，咁我方就要論證翻以前嘅所有津貼都唔應該做啦，準則咁高根本就唔合理。而有方同學咧亦都唔敢討論呢個澳門嘅事情啦。澳門嘅方案啊，係因為啲咩咧？係因為澳門咧其實同香港嘅情況完全類似啦。但係有方咧就喺自由辯論嗰度咧堅持話佢唔類似啦，係因為而家澳門同香港嘅情況相似，如果香港學習澳門咁樣全民派錢，就會重蹈咗呢個澳門嘅覆轍啦。變相咧派極都停唔到手，
因為市民不停咁樣依賴啦，政府無法抵抗呢個民怨而不停咁樣派錢，最終就導致到香港情況同呢個嘅澳門一樣，派錢派到咧庫房咧就冇唔夠錢啦，越派越嚴重，甚至冇正確咁樣運用到呢一啲嘅公帑去適當嘅位置，變相毫無針對性咁樣浪費咗呢筆公帑。孫王芳今日係覺得啦，應該要將呢一筆嘅錢正確咁樣運用去適當嘅地方。根據呢個公帑運用原則，將呢筆錢運用到適當嘅福利入邊。其實嚟到最後啦，其實今日啦，眼見同我哋香港咧只有一海之隔嘅澳門啦，而家派錢派到咁樣嘅情況啦，而香港一年嘅時候咧已經犯錯咗，已經派錢錯過一次啦。點解香港又要再重蹈一次以前錯過嘅事，同埋要步澳門後塵啦？其實政府作為香港最高嘅行政核心啦，佢哋有咁大嘅權力同埋責任，佢哋就應該要好好咁樣確保嗰啲公帑用得其所，符合公帑運用原則啦，帶領香港邁向未來，好好咁樣運用公帑為社會帶來最大嘅利益。多謝。政府協勸為4分08秒，無超時，無需扣分。比賽告一段落，請大家留俾團委稍後。香港浸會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隊長朱偉東先生就雙方嘅表現給予一啲評語。咁按賽都講。咁首先就打個聲對唔住先啦，因為我真係記錯咗10秒，所以而家我想問就唔好意思。咁我盡量縮短嗰個發言時間啦。咁其實我主要想講嘅嘢就主要有兩點嘅。首先今日其實由基本上有一樣嘢咧，由主編打到入辯論，就係對於派錢措施大家點樣嘅。咁當然其實係各個話有各資料，咁呢個係肯定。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有一個額度性定義咧，或者係咪真係有一邊去俾對面問到完全？搏唔到咧，我覺得未至於。咁但係我覺得，例如正方咁樣面對住反方呢一個比較對佢哋有利嘅打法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你嘅回應除咗即係不斷問佢嘅，咁你係咪就係睇派錢先，同埋不斷重申你自己立場之外，或者同埋不斷重複林鄭月娥講法之外啦，咁其實會唔會有另一啲邏輯上嘅反駁可以去做咧？例如佢對面好純粹建基於派加錢，即係例如我只要。有一次的決定就是我給一些現金，即是政府將公帑給市民一個動作就已經叫做派錢措施的話，其實有很多東西不只是惡劣政策，其實很多東西都算是派錢措施，例如按照他的講法公務員加薪算不算派錢措施，因為是政府一些一次性的決定，而這些一次性的決定是政府將公帑給一班或者他們講法有特定的針對對象都可以叫派錢的嘛，咁公務員加薪就係一個有針特定嘅針對對象，然之後將一小部分嘅公帑分俾佢哋，咁呢一種係咪叫派錢措施咧？當然，佢面對住呢一種嘅類比，佢都可以有佢自己回應方法。但我覺得至少你可以嘗試諗多啲呢一類，聽落都覺得好荒謬，唔應該派錢措施，仲荒謬過其他綜援嗰啲嘅呢啲類比去問佢。咁挑戰下都會感覺上你嘅準備係會充足過或者有力過，你而家就不斷用林鄭講法，因為始終林鄭講法你由一唔記得咗係由。公辯打到落去辯辯，咁我得一個講法，再加二副名即係出嚟快閃一下嘅六成之外咧，咁即好似就有啲單嘅，咁就唔會有咁嘅問題。咁而反方咧，我覺得你哋即係你如果想 minimize 你嘅政策嘅，咁今次咁嘅打法咧，我覺得邏輯上唔係講唔通嘅。咁不過我覺得唯一一樣可能邏輯上，我覺得可以注意多少少就係咧，其實你哋主辯咧。或者唔係淨係主辯啦，你哋其實全程都有用一種方法，就係應對住佢講佢嘅論點，而就話因為福利嘅意向難收嘅，所以按照你哋就反問，咁按照你講，其實係咪任何福利政策都任何福利政策都要取消唔應該做咧？因為只要一做咗，由第一下開始，啲人就會不斷期望更加多。咁當然呢、這個單純就呢一個邏輯嚟講咧，係講得通嘅。咁但係再要配合埋你哋嘅論點咧，我就會覺得咁你哋又好似有少少矛盾喎，因為你哋嘅論點二係話，如果呢啲類似福利政策一停，就會引起民憤嘅嘛。咁如果我係政方，我又會問你哋啦。依按照你講法，福利政策或者呢一類派錢措施，按照你講法，包括綜援啦，一停就會真係引起民憤，所以就政府就唔應該杜絕任何可能性。咁按照你講法，係咪任何福利政策都唔應該取消咧？即使 regardless of 佢哋嗰啲嘅社會需要啊、財政狀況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喺論點上反駁，可能要注意多少少，會唔會同自己嘅主線有衝突？係啦，咁我喺呢度講嘅差唔多，如果有其他問題可以再問。唔該曬。而家再請華英中學辯論隊教練余淑文小姐。姓徐。啊 ，sorry，
不應再有派錢措施呢一條辯題。其實協議啱啱開始轉變出嚟嘅時候，我覺得佢規律咗兩樣嘢，我覺得一開始聽落去，我覺得都幾合理。佢話俾我聽，因為辯題冇香港呢個自身原因夠定限制，辯題都冇講到明派錢措施必須要係劃一並存嘛，所以任何一類型嘅派錢措施都應該被慳，咁所以綜援啊、生活金嗰啲字句嗰啲，第一次聽我覺得係冇問題，但係去到後屘再聽落去，點解會開始出現一啲覺得唔係咁好聽嘅情況？就係政府開始逼你哋啦。點樣逼咧？佢會開始講你哋其實逼緊佢一個好唔合理嘅立場。如果按照你哋嘅 logic， 所有派錢嘅嘢都一定係所有政府派錢嘅就叫派錢措施嘅話，咁香港唯一剩翻唔係派錢措施，或者全球啦，唔係派錢措施嘅福利政策，應該得翻公屋啦，居民要排嘅嘢，先叫做唔派錢嘅啫。即係當你逼到對方去到一個咁樣嘅立場嘅時候，而對方都會 point out 到你哋係逼緊佢論證到咁樣嘅立場，我就開始諗啊，呢一個定義算唔算係合理嘅定義咧？及至到去到後尾，我記得自由辯論嘅時候，雙方提出咗一樣嘢。第一樣嘢，正方提出咗一樣嘢叫做你必須要去構思立翻現時香港嘅現實情況。我覺得其實辯題一開始嘅設立，雖則佢冇一個明確嘅定位或者明確寫到明點樣去理解派錢措施，但係佢都有一定嘅社會問題性。即係你唔可能話預算我都仲有派錢措施，然後你將條辯題定喺個時間線係講緊可能有8年前，或者可能香港未回歸嘅時候，你咁樣去探條時間線，或者我都會覺得好似唔係太合理咁樣做。所以我會幾認同正方同我講一樣嘢，就係你必須要考慮到現時社會嘅狀況，因為一條辯題嘅產生，佢唔係真係純粹我求其喺本歷史書度炒到一樣嘢就揀出嚟講，咁係同好大部分時間都係基於現實嘅一啲社會時事嘅狀況而衍生出嚟嘅。第二樣嘢就係咧，我好記得 3D 反方問過好多次，佢問有目的同冇目的嘅殺人都係殺人，而我就會喺度諗，其實如果我係正方，咁我就會問。如果冇目的嘅都係殺人，咁冇目的嘅派錢都應該係派錢措施咧。咁點解以反方你哋嘅立場，可以一開始開宗明義同我講冇目的嘅派錢措施唔等於派錢措施唔應該做？變咗呢個位，我諗到我會覺得有啲奇怪，因為你一開頭同我講都話啊冇目的嘅派錢措施好極端，所以唔應該做啦。但係你哋 video 不斷咁問人哋冇目的嘅殘存條款，咁我就會諗，咁冇目的嘅派錢理應都應該係派錢嘅一部分啦。咁變咗我就會覺得反方今日。其實一開始我覺得轉變開出嚟主線嘅設計上面考試係好足嘅，即係好明顯係避咗好多嘅位置啦，同埋都盡可能將自己嘅論證責任放到好低，然後逼對方都斷咁多。咁但我覺得今場正方喺回應上我認同嘅，即係喺資料上面你就咁不斷咁同我林鄭講嗰個啲嘢，即係成講嗰啲嘢，佢其實唔係太多嘅。反而當你去扣翻你同我講，對方其實逼到你去一個點樣嘅立場，你覺得呢個立場唔合理？或者你話緊俾我聽一條辯題，你覺得應該點樣去理解呢類型嘅公式？對於我嚟講，我會覺得比較有效。咁呢個係我對於大家可能真想成長，你可以將呢度嘅嘅辯題。好，唔該曬。我係廖寶山建業書院辯論隊教練梁偉勤先生。好，咁首先今次係我第一次做辯論題目，咁首先到接教啦。咁講翻呢一題辯題，咁我想講翻兩邊一個先講下好嘅地方啦。咁首先其實正方其實今日嘅即係兩邊啦，兩邊今日其實揾嘅資料啊，同埋相對上做嘅嘢都即係足夠，即係佢揾到都好多 cover 咗好多唔同嘅嘢。咁先講下正方啦。咁正方。我哋亦都好認同頭先兩位評判所講嘅嘢，即係佢哋出個主線其實都正路，咁反而我反方亦都去反方方面佢哋出嘅主線就即係相對上咧定義可能就即係特別啲咧，即係預算案就可能講埋即係唔係派喺香港啊講埋其他地方派錢就可能就即係。派錢就淨係即係可能包括埋綜援啊唔同嘅政策，咁呢樣嘢其實係咪即係呢一類係咪即係派錢？即係例如我搭車，即係依家我有即係使多過一個金額嗰，即係依家我嘅補貼金係咪又係一個派錢嘅一種咧？定咁其實即係呢一個就係成場嗰個分歧位係個定位，即係大家都講咗好耐，都去到最尾都。係想分歧咁，但係其實都冇一個明確定義，即係可能你嗰邊拋林鄭、曾玉成嘅定義係調翻轉你嗰邊拋
張建宗嗰個例子咁明顯，可能即大家有啲難將信服，其實係咪真係有需要即係花咁多時間去定定義一方面咧？咁第二樣就係針對性嘅方面咧，即其實今日正方有個好嘅地方就係佢即針對性係咁講而家有其他嘅福利政策係針對咗唔同嘅對象，但係其實反方有一樣嘢就係未必可以博到嘅，就係、是、其實如果你話針對性係可以，即針對性其實即派錢嘅措施佢係可以 cover 到唔同人。其實睇翻今時即係依家嘅財政預算案都，其實係咪真係好多人都有受惠？即例如我呢啲其實都係 M 人士，我都係乜都冇。今次財政預算案即而家就算有唔同嘅政策 cover 到，其實我都即可能三個分仲門嗰啲好好嘅，但其實佢 cover 到嘅人唔係好多嘅，即反方或者反方可能反方可以喺呢一方面入手啦。咁自由辯論方面，其實咁大家都幾好啦，即兩邊都有，都有一齊，即四個人都有講過，都有各自分工都OK 咁。嚟到呢個今次聯賽就第二場咧，咁嚟緊仲有好多場，大家可以吸取下經驗，反思下唔同比賽仲有好多機會。咁相對上呢一個對比唔同嘅比賽，亦都唔會你贏一場輸一場就淘汰咗，咁之後仲有機會可以繼續努力。咁我講嘅嘢就係咁多，多謝各位。比賽結果已經喺我手上，而家由我宣布賽果。首先係最佳辯論員獎項，今日嘅最佳辯論員胡婷正方嘅第二副辯李麗心同學。至於今日嘅賽果，正方得票為三分，反方得票零分。換句話講出，今日勝出嘅比賽係正方保六六世輸。比賽就到呢一度結束，多謝大家。